Hello，又係阿恒同你講嘅時候，咁阿恒哥最近都好繁忙，又要度期拍片，亦都要去比賽啊。咁雖然個比賽就有啲失準嘅情況之下，咁就輸咗，咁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。好，咁我而家喺邊呢？我而家喺一個赤柱嘅一間酒吧式嘅餐廳，咁就因為呢度貪佢夠涼爽啦，亦都符合到我個背景嘅要求，因為比較光猛。咁呢個點解我會今日嚟咗赤柱嘅原因咧，就係恒哥成日都揾唔到一個合適個位去拍一啲話題嘅片，咁但係係咯，即係變咗都比較偏向一啲大自然啲，或者係一啲比較好想去嘅一啲地方去拍一啲話題片。咁今日就揀咗赤柱。咁呢條片其實係交代翻我最近嘅一啲發生嘅事啦。咁如果講到恒哥個比賽點解會輸咧？其實比賽完之後嘅禮拜日咧，我哋係有做一個檢討嘅。咁但係個檢討會咧，即係望翻自己啲片咧，係幾失利嘅。點解咧？原因咧就係我喺個比賽入邊係完全淨係掛住速度啦，咁但係完全冇理會自己嗰個分數攞唔攞到，咁變咗五個 stage 入邊，即係五個射擊區入邊咧，我係衰到咧，直頭扣咗成130分。咁但係另外有一啲即係射咗一啲譬如低分啊，有幾準啊嗰啲就唔講啦，嗰啲就基本嘅要求嚟。咁但係失咗呢130分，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警示，即係話咗俾自己聽，有時速度同準繩係要互相配合。咁畢竟都係第一個自己參加嘅槍會比賽啦，咁亦都係一個結業嘅比賽，咁所以對恒哥嚟講係一個體驗嚟。咁其實恒哥最初頭即係有信心去攞獎，咁但係諗下有信心去攞獎，但係都要有個 set 個最低嘅要求啊。咁後尾就諗下都係唔好制啦，咁就不如set 一個最低嘅要求。總言之，成場比賽我唔會俾人 DQ，唔會俾人嗌 stop，咁啊已經 OK 㗎啦。咁得幸好我冇俾人嗌過 stop 啦，亦都冇俾人嗌過亦都冇俾人 DQ 過。咁但係有一啲基本上嘅準程度嘅犯錯啦、射漏靶啦，咁呢個就要真係有待改善。咁好神奇嘅一樣嘢就係我唔知喺邊度何來個勇氣話到俾自己聽，成個比賽係唔好真係唔好太過高要求。
因為如果以恒哥嘅性格咧，就係、無論進任何嘢或者去比賽咧，我都係以最高嘅要求行先。但係我唔知何來嘅勇氣，突然間將呢樣嘢消失咗。咁呢個係令恒哥自己都感覺上係一啲完全意料唔到嘅一啲嘢嚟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嘢就希望嚟緊自己想參加嘅一啲小型嘅槍會比賽，可以再將之前錯咗嘅改翻進佢啦。咁所以恒哥有一段時間係完全唔開心，即係嗰種失敗嗰種感覺咧，嗰種挫敗感。但係我成日都同自己講有一樣嘢，亦都同好多人都講嘅，人係要有挫敗感，你先會識得去進步，點樣去追求到你想要嘅嘢。咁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。畢竟射擊呢個運動就並唔係真係單單攞起支槍咁就對住個靶就咁射，咁就已經得。都要好多嘢嘅配合先搞掂。希望就嚟緊嗰個小型比賽，或者嚟緊將自己想報嘅比賽入邊有最好嘅突破，同埋嚟緊嘅訓練可以再將自己錯誤嘅嘢改翻正。咁以下落嚟跟住我會播嘅片咧，或者要拍嘅片咧，就係關於一啲感情上嘅問題，同埋我會拍一啲兩個我認為幾好笑嘅笑話嘅。咁希望即係大家多多支持我個 channel，因為冇拍咁多片咧，都好似跌緊啲，咁啊變咗係咯，呢段時間要重新再做過好多唔同嘅片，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個 channel。咁我個 channel 就係阿恒同你講，咁跟住落嚟我會拍一啲笑話同埋關於感情嘅一啲話題嘅片。咁我哋陣間下條片再見。